大家有冇諗過，我哋做 digital marketing 咧，有機會好似街邊傳單咁90%俾人哋掉走嘅咧？一日咧，我喺街度見到一個阿伯派傳單啦，好多人都肯接佢嘅傳單，甚至有人講咧，不如快啲攞佢傳單，等佢早啲收工啦咁樣。我唔知道咧，揾長者派傳單嘅商家咧，係唔係真係咁諗？希望利用大家嘅同情心，快啲攞晒傳單，快啲派晒佢。如果呢一個係個目標嘅話咧，有可能係一個陷阱。其實我哋做 digital marketing 可能都係咁樣樣嘅。我哋希望多啲人 click 入我哋網站，我哋做咗標題黨啦，又或者我希望多啲人 like 我哋啲 post 咧，就做一啲奇怪嘅抽水活動啦。但係最終咧，可能呢一啲都係冇效嘅，因為咧就算加多咗200% 嘅 click through rate， 啲人入到嚟貨不對版嘅，結果都唔買我哋嘅嘢。我哋必須要分清楚邊啲係手段，邊啲係目標。如果唔係，我哋做標題黨唔係呃緊人哋入嚟 click 我哋嘅網站，而係呃緊自己，以為自己嘅廣告好好，但係咧結果最後都冇成效。Digital marketing 咧就係設計一條路俾我哋嘅用戶去行，終點就係我哋嘅商業目標。如果用戶行完之後只係留於 click 下我哋啊，或者係留個言啊，或者係 like 嘅話，呢一個嘅設計咧明顯就係失敗。